嗱，今日特別啲，我想同大家睇下香港賽馬會嘅歷史。我而家企喺山崗道嘅最高嘅一個點嗰度。咁大家就見到啦，呢個咧就係香港跑馬賽馬會跑馬地嘅會所。以前就係一個馬房嚟嘅嚇。以前呢度咧，其實你睇我右手邊咧，以前嘅馬房其實就喺呢度嚟嘅。嗰啲馬咧就養晒呢個馬房，而家就喺沙田啦。咁另外你再睇我嘅左手邊，而家呢個咧亦都係將佢另一個馬房改裝咗做網球場同埋會所。呢度咧就係香港跑馬地最出名嘅山崗道。咁呢啲馬咧就要一路由呢度拉到落去下邊跑馬地馬場嗰度。咁陣間咧嗰度點樣入到馬場咧？我哋再同大家睇一睇喺香港嘅真正嘅馬路喺邊度啦。嗰條就真正嘅馬路。喺以前咧，不論係晨操，每朝嘅晨操，或者特別係禮拜六嘅賽馬、禮拜三嘅賽馬，呢個咧係一個景點嚟嘅。陣間我帶大家睇。咁嚟到山崗道咧，除咗係香港賽馬會嘅馬房之外咧，東蓮國苑喺呢個位，啱啱山崗道嘅中間呢度咧，係你嚟跑馬地不可不到嘅一個地方。呢個都算係一個歷史嘅古蹟。咁呢個咧係一個道教嘅寺廟嚟嘅。咁入邊咧有好多尼姑啊。咁咧以往呢度咧亦都係一個跑馬地人或者外來人士覺得好驚訝嘅，點解咁多尼姑喺度揸 Benz 啊、寶馬同埋啲名貴私家車出入咧？係有故事嘅。以前咧有好多嘅有錢人家聽啲嗰啲睇相師傅講，以為你一定要將你個女係嫁咗俾呢個即係一個道教又好、佛教又好咁樣咧，咁啊要從事尼姑。咁咧你就會轉一個大運，咁就會發達啦。咁當中咧真係有好幾個咧喺呢度入邊嘅尼姑咧係嚟自一啲富家嘅子弟嚟嘅。咁所以咧佢哋咧嘅父母咧係依然俾佢喺度做，即係出家為尼，但係佢嘅生活咧係依然俾住咧，例如話過住揸好靚嘅車啊。咁當然入邊食嘅嘢當然係要齋菜啦。咁呢個咧就係東蓮國苑喺跑馬地不為人知嘅故事嚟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由山崗道頂落翻嚟山崗道嘅山腳。咁你亦都可以見到咧呢個斜路咧係非常之咁斜嘅。咁你要可以想像咧嗰啲馬每日朝頭早一早4點鐘就由啲馬夫由呢度拉落去行去跑馬地操馬，操完馬又咁斜路上翻上面擺翻喺馬房嗰度。咁所以咧，其實每日嗰個工作量咧係好辛苦，啲馬亦都咧係好辛苦。咁你亦都可以見到馬夫喺成個賽馬嘅運動入邊個歷史咧係有一個好大嘅貢獻嘅。咁所以以前曾經試過乜嘢都唔會令到馬會唔跑馬嘅，就係馬夫罷工係可以令到馬會係一定要就範嘅。咁以前嘅馬夫工會就好大嘅勢力嘅。咁而家咧已經係即係冇咗呢樣嘢啦，因為馬會不論喺福利啊各方面咧都做得好咗啦。咁但係你大家見到咧喺個歷史走落嚟嘅時候咧，馬夫同埋馬房嘅工作人員咧係對馬會呢個1000億投注嘅王國咧係嗰個貢獻咧係非常之咁深遠。好啦，好不容易咧，我哋由山崗道行到落嚟咧，就係而家呢個翼印街嘅街口，呢個位咧就係歷史嘅重點啦。真正俾馬行嘅路，當然所有馬路都叫馬路啦。咁但係當然俾車。但以往喺跑馬地唯一一個真係俾馬行嘅路咧，就係而家你喺翼印街口呢度見到呢一個馬路啦。咁我哋可以從啲歷史文件睇到咧，當然嗰陣時兩邊咧嗰個 view barrier 咧個鐵欄咧係仲會高啲嘅，而中間咧係有個地氈咁樣又防滑添啊，啲馬唔會話跣腳。咁咧就係啲馬咧就由呢度一路行出去，咁我陣間行出邊，可以再影嗰啲馬當時出咗去之後咧，係點樣進入去跑馬地馬場嘅。咁但係如果晨操佢哋點做咧？好多馬夫咧係兩邊分流嘅，有啲馬夫咧甚至乎咧就喺我右手邊呢度，係沿住呢個山村道一路咁樣行入去香港跑馬地馬場入邊嘅。咁所以咧，以前咧我哋喺呢度前面住咧。啱啱搬嚟細路仔入嘅時候，有時朝頭早啲咧，
直直作作，直直作作。原來啲馬咧就由呢度咁樣行落去咧，佢啲馬蹄聲咧直直作，直直作。咁你行啲咧要1、2個月咧先習慣到。咦？呢個聲哦係馬行緊，咁你就唔會話半夜咧就俾佢嘈醒咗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行下呢個歷史嘅馬路。嗱，呢度以前咧就係有兩邊好高嘅鐵欄，咁咧中間咧係有啲好特別嘅物料咧，係好似地氈咁樣咧，係俾啲馬行落去嘅。咁喺呢度一路行落嘅時候咧，如果係逢禮拜6、禮拜3賽馬嘅時候咧，係一個景點嚟嘅，因為下邊咧就會有好多工作人員攔住電車啦、私家車啦，咁咧就俾啲馬過馬路嘅。咁呢個咧就係真真正正嘅馬路啦。今日咧就已經係接近聖誕啦，咁再過多1個星期咧就係元旦嘅咯喎。咁呢個位咧喺跑馬地呢個電車總站呢個位咧，喺以前仲係淨係得跑馬地跑馬嘅年代咧，1月1號元旦日賽馬咧，你會見到朝頭早10點零鐘咧，嗰啲紅白 van 仔啊，即係嗰啲van 仔紅 van 啊，呢度咧係排滿晒，仲有咧嗰啲馬迷咧係已經喺門口一路排隊排到轉晒彎嘅。係好開心嘅一件盛事嚟嘅。以前1月1賽馬嚇，而家呢條路入去香港跑馬地馬場嘅咧就水靜鵝飛。1月1號咧就會人山人海。咁以往咧一到朝頭早1月1號嘅10點鐘已經係排滿晒，準備入場係發一個大財嘅馬迷。咁好多時咧入完去之後咧，有個奇景咧就係咧，你會發現咧有啲鞋咧係漏咗喺度嘅。咁究竟嗰啲馬迷唔見到啲鞋，仲喺入邊玩成6場8場馬之後，究竟一隻腳着住鞋，一隻腳唔着住鞋，係點樣可以度過呢幾個鐘頭咧？呢個真係香港賽馬會嘅一個即係比較上係有趣嘅一件日事嚟嘅嚇。大家喺個後邊呢度咧，就而家係改建咗個遊樂場啦。但以前咧就係得一埲牆，跟住一個鐵閘，咁咧就係俾啲馬咧，佢當你行過咗條馬路之後，攔住曬啲路之後咧，啲馬咧就喺呢度咁樣過去，就直接喺呢度行入去草地噶啦。咁轉左一路行入去咧，佢就會入到去跑馬地馬場入邊咧，就喺佢入邊做晨操、做比賽。咁以往咧就每半個鐘頭度咧，你就會見到一批馬上嚟，一批馬落去，一批馬上嚟，一批馬落去。喺比賽嘅時候，晨操就冇規定嘅。咁所以咧，因為佢哋就朝頭早唔想要攔住啲路咧。咁你所以見到啲馬夫頭先我講就分兩邊分流就係咁解啦。咁有啲馬咧仲好得意噶，佢哋乖到咧係可以連繩都放咗，因為我有時朝頭早嚟睇咧，佢好似係狗仔咁跟住個馬夫行嘅，唔使俾繩拖住嘅，啲馬好乖好乖嘅。嗱，而家我嚟到跑馬地馬場，喺我後邊喺80年代90年代咧發生咗一件馬圈非常大嘅一件打人事件。就係你見到後邊咧，以往咧朝頭早嘅時候咧，就係好多騎師啦、練馬師咧揸住架車嚟呢度泊低，係做晨操嘅。咁嗰陣時有一位非常出色嘅青年騎師，冠軍騎師級啦嚇。咁咧佢每日都係泊定咗一個位嘅。喺嗰朝就俾人哋泊咗呢個位之後咧，佢就同呢個霸咗佢個位呢個太子仔就係二天堂嘅太子爺韋基豪先生發生爭執。繼而動武，咁後來咧就發生咗呢個跑馬地打人事件。咁呢位名騎師就因為咁樣咧，就要流放海外。而有一位商人係咁以幫佢問一問呢件案情啫，都因為妨礙司法公正入咗去坐監嘅。跑馬地亦都有一個好濃厚歷史嘅宗教嘅建築物，喺個後邊呢個咧就印度廟。咁咧每年咧，我就唔記得咗嗰個印度佢個新年係幾時，但係佢同我哋中國人係唔同嘅。咁以前喺呢度，當一有印度人新年嘅時候咧，呢條街咧係泊滿晒啲名車即係最靚嘅車咧，或者全香港最有錢嘅印度人咧，基本上雲集咗喺呢度嘅。咁亦都係跑馬地咧，係每年一年一度嘅一個奇景嚟嘅。我哋好快咧就上到嚟司徒拔道呢度咧。再喺呢度俯瞰翻落下邊，而家你見到呢度呢一紮嘅建築群咧，就係以前香港賽馬會嘅馬房嘅所在地。
每日晏晝咧係4點鐘左右咧，你哋會見到啲馬咧就喺個馬房嗰度咧係行沙圈，做一啲適量嘅運動嘅。咁呢個咧亦都係好多人咧，有時晏晝冇嘢做咧，都會上嚟呢度咧睇下啲馬行圈咧。呢個位咧就係最靚嘅。咁但係而家已經變咗全新嘅會所啦，以往嘅舊嘅2個會所啦。咁而據我知咧，而家呢一個有網球場呢個位呢個會所嘅位置咧，就已經係得到城規會批准咧，係準備起3座，好似差唔多係30幾40層嘅作為馬會嘅宿舍啦，同埋咧好似係一啲商業或者商住樓宇咁樣嘅。咁但係而家就未動工啦。咁啊呢個就係嗰個位啦。嗱，今日咧我哋都再嚟到咧香港，我相信係最歷史悠久嘅一個公眾人士可以有機會接觸到騎馬嘅地方，就係呢度薄扶林公眾騎術學校。而家你見到嘅咧，呢個咧係最近啱啱重新落成嘅，即係重新改建咗嘅。以往咧，其實呢度咧行入嚟，你已經見到我後邊咧就係一個好細嘅沙圈，咁好多外籍人士咧就喺度教啲細蚊仔騎馬。咁而家呢度咧亦都可以講咧係傷健人士騎馬嘅一個訓練基地。咁啊，最早期咧就喺呢度嘅，好細嘅一個沙圈。咁而咧喺呢個位，你喺我嘅左手邊呢度，我右手邊指上去咧，呢度你一路可以行咧，行到上山頂嘅。咁啊四通八達嘅，咁好多人咧喺呢度行山，咁亦都咧落嚟呢度咧就睇人騎馬。咁其實公眾人士，如果你啲仔仔女女啊，你都或者自己都想學騎馬咧，其實你可以嚟到呢個寫字樓咧，係做一個登記，咁咧就可以咧係接觸騎馬。咁我亦都非常之咁建議香港嘅呢一班所謂叫自己做平馬師嘅平馬人咧，希望嚟呢度登記學下騎馬，做下啲即係對馬嘅基本嘅運作操作同埋嘅知識，係對你嗰個工作嚟講咧係事半功倍嘅。係好多呢度多數咧就係做學跳欄嘅，好細嘅嗰陣時個馬場，而家都整靚咗好多。係嗱，咁喺我後邊呢度咧，咁我而家就處身喺薄扶林華富村薄扶林，即係個山頂位嗰度位置。咁樣嘅後邊呢座古老嘅建築物咧，以前咧就係牛奶公司養牛嘅所在地啦。咁以前啲牛咧全部養晒喺呢度嘅。咁因為呢度已經有咁多畜牧喺度咧，咁所以咧馬會咧就喺佢嘅對面呢度咧就做咗呢一個嘅騎術訓練學校。咁不論嗰啲糧草啦，或者每週嗰啲獸醫嚟照顧啲馬匹咧，咁大家同一時間牛同馬都係咁樣去照顧啦。咁嗰陣時咧就變咗有一個synergy 喺度協同效應，咁啊就造就咗咧就風馬牛都相及啦。好啦，出到嚟跑馬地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地方係大家必須要嚟打卡，就係呢個天主教嘅永遠墳場啊。咁咧喺呢度咧係有一句對聯咧，係對人嘅生死咧係定義得非常之咁貼切嘅。咁所以咧，大家睇完呢度對聯之後咧，應該對人生係有另一個啟發。我哋睇睇呢個對聯講咩？金城威威虎寶即係話我哋嘅先人，而家你嘅身體已經埋葬咗，塵歸塵，土歸土，威虎寶。翻嚟呢邊，他朝君體也相同，即係話，就算我哋而家在生嘅，終有一日都會好似我哋啲先人講，塵歸塵，土歸土。所以做人咧最緊要開心、健康、快樂。呢個對聯係完全係我覺得對人生嘅生死係做咗一個非常好嘅定義。嗱，咁咧去到跑馬地，我哋最後一站咧，當然咧你不得不嚟參觀咧，就係我身後邊嘅呢個香港賽馬歷史博物館。咁啊，當然幾荒謬嘅。頭先我哋入咗入邊咧，原本想同大家介紹入邊一啲比較特別啲嘅馬匹啦、用品啦、歷史啦，但係佢竟然咧係唔可以俾我哋錄影，只係可以拍照。咁我哋唯有咧喺呢度輕輕咁交代。咁入邊咧，你會見到
馬場嘅一啲簡單嘅歷史，兩隻馬王，一隻分別係鹿兒啦嘅佢個骨啦，同埋咧翠河嘅標本。咁但係嗰個標本咧，我覺得咧係應該可以以而家現今嘅製作咧，可以做得更加好啲嘅。咁而入邊亦都有啲好珍貴嘅相片，你見到好多以前例如話香港好顯赫嘅馬主，例如話馮碧芬先生啊、蒲偉士爵士啊，即係好多呢啲人咧喺啲相片入邊咧，你係可以見到晒，見證成個賽馬歷史。咁我咧喺香港嘅賽車歷史咧，我覺得我自己都佔到一個好少少嘅部分。咁而家咧，我亦都覺得咧，我喺香港嘅賽馬嘅歷史咧，亦都希望可以佔到一個少少嘅部分。而我喺呢個香港歷史博物館之前，同大家介紹呢個香港嘅賽馬歷史咧，希望得到你嘅認同。